Hello， 大家好，我阿星。今日我来到珠海呢边探访一个非常之犀利嘅一个屋苑。呢、这个屋苑又系高铁上盖，又系商业上盖，又系学区房，又系喺旁边有1700几家嘅一个戏梗更靓嘅一个地段。呢、这个屋苑想跌价都冇机会啦。而且嗰、那个生珠通道将来嘅一个落脚点就喺我哋屋苑旁边，梗有保证到我哋将来有一个升值嘅一个空间。更靓嘅一个屋苑，佢实体嘅一个景观究竟系如何，一个湖景究竟系如何？等我哋话咁多事，即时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嚟到佢嘅第一个样板间。呢、这个样板间咧，同我哋实体楼呢边嘅一个设计系一样嘅，系2L5伙嘅。咁今日介绍嘅呢个真系非常之夸张嘅一个户型。99平方米可以做到4房2廳2衛，仲系南北对流添。我哋入嚟睇下交付标准咧，佢同呢边系一样啊，防火门、密码锁、猫眼作为一个交付标准。然后咧，全屋系带咗全屋嘅精装修嘅。入门咧呢啲就需要我哋自己去设计，后期我哋如果唔中意更大嘅柜，设计一个细一啲嘅鞋柜喺呢边完全系冇问题。而且佢嘅卫生间佢嘅客厕系喺出面呢度，咁就可以保证到。如果是有客人过来呢，就不会说去到我们休息区那边可以上厕所，直接在门口就可以上厕所。我们就保证到我们的隐私性会更加的好的。等我们入来看看这边呢，看到是有一个镜柜，还带了一个化妆灯，是非常之细心的一个设计。这边是星盘、马桶和5间呢花伞，这些全部都是有的。而且呢，它这边是有一个透门，提起身咧都系非常之大气嘅，入边嘅空间都系比较大，大概系去到1.3米到1.4米度啦。而且后边咧佢系赠送咗一个飘窗嘅位置。呢、这个户型点解99平方米可以做到4房2廳2衛，仲系南北对流？就因为佢呢一间嘅一个实用率系去到 95% 嘅，所以佢系赠送嘅空间系非常非常之多。我哋入嚟睇下。呢边就系佢餐客厅嘅位置，我哋先睇下餐厅。餐厅呢边佢系摆咗一个6人嘅一个长型餐台，可以俾到6个人去平时喺呢边去食饭嘅。咁如果系更大一个餐厅，摆个圆腿系完全冇问题嘅。包括后面我哋可以睇下佢摆酒柜呢一个地方，呢一条飘窗全部都系赠送嘅，就全部都唔计入嗰个面积嘅，就佢送俾我哋。隔篱就系佢嘅一个厨房嘅位置。呢、这个厨房系做成一个 U 字型嘅厨房，咁 U 字型嘅厨房咧，佢系比其他嗰个灶台嘅实用率会高30%嘅，所以系比较好嘅。我哋有一个人可以喺呢边洗餸啊，有一个人可以喺呢边接餸，另外一个人咧企喺呢个位置就可以去炒餸啦，所以系可以3个人同时进行一个煮餸嘅呢一个过程。呢边咧仲系有一个透门作为一个交付标准嘅，呢、这个透门咧。我建议大家系后期可以就系贴一个纸上去啊，咁样嘅，因为有一啲小朋友可能就睇到呢一个玻璃系透明嘅，可能会撞亲啊，咁样嘅，所以后期自己贴一个嗰、那个纸上去就冇事。喺呢边咧就系佢系一个客厅嘅位置，咁可以依家可以睇到佢系一个能得巨楼一个户型，系非常之舒适嘅。呢、这个 sofa 嘅位置，我哋坐喺呢度睇个电视嘅个感觉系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可以出面睇一下，呢一个就系佢系露台，而且可以退后少少。佢喺露台嘅位置咧，其实系从呢一个位置，墟市后面就系一个露台位置，所以佢都系赠送咗非常多。从呢个位置到露台出面，全部都系赠送咗一半嘅面积嘅。咁我哋出嚟睇下，呢一间佢系佢嘅一个样板间嘅，咁就系、是。依、这个系一个一期嘅位置，咁佢卖咧系卖嗰边嗰一栋嘅，嗰边嗰一栋咧，佢系去到明年嘅年底收楼，收楼嘅时间咧，但系佢系一年嘅时间都唔系特别嘅长，而且咧呢、这个户型喺嗰边咧个视野会更加虚乎，因为依家喺我哋呢一栋，我哋可以睇到就系楼下一啲远景嘅，内远景嘅一个景观，其他就睇唔到嘅。如果系我哋买喺嗰一度。而且咧，今日咧，我大哥個特價單位仲係一個中高樓層嘅，
所以我哋望出去個景觀更加嘅一個虛擁。我哋接下來睇下嗰個休息區嘅位置。呢、這個休息區都係傳統嘅棟城分區，喺呢邊係一個角度位。我哋先睇下呢一個馮庚，呢間馮庚夠闊落吧？我原本係聽講99平方米作四房，佢嘅房間肯定好細，冇諗到入嚟到呢邊個房間更大。呢邊係一個大概係一米深嘅一個牀，作一個榻榻米啦。下邊咧係有一個收納空間嘅，係呢邊啊可以去俾我哋去做一個收納空間。呢邊咧更長嘅一個台，就完全係可以俾到我哋去讀書啊，小朋友去讀書啊、學習啊。而且咧喺後面咧，我哋就係做到呢度，呢度仲可以做一個衣櫃上去嘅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對面就係第二間房間，呢間房間咧都係設計成一個小朋友嘅房間，不過呢間就比較細一啲，比起頭先嗰間比較細，都係一個一米一嘅一個牀。呢、这個係作咗一個櫃，下面咧呢、这個榻榻米都係作咗一個櫃啊。咁兩間房間都係一樣嘅，喺呢邊係有一個飄窗位贈送到俾我哋嘅。呢邊都係設計成一個書台嘅一個位置。咁接下來就係第三間客房啦，99平方米嘅第三間客房，佢都係做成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如果係後期我哋呢間房間俾到我哋長輩去住嘅，其實就唔使好似佢哋咁樣嘅，就可以做一個一米五嘅牀，完全冇問題啊！喺呢邊咧仲可以做一個通定嘅衣櫃上落，係可以做到一米五嘅牀，去做到兩邊落牀嘅，係完全冇問題。接下來就係佢主人房嘅一個空間，主人房我哋先睇下佢廁所，同嗰個客廁其實係一樣嘅，鏡櫃、星盤、馬桶呢啲嘅。等呢個馬桶就唔係咁樣去交付嘅，呢、這個馬桶係佢嘅一個用品間嘅一個馬桶，將來交付咧都係我哋嗰啲比較平常一啲嘅一個馬桶，唔係智能馬桶嘅。佢呢一個套門入來呢個空間，我感覺到呢一個空間其實係同個客位係差唔多，不過會闊落少少啦。同埋佢呢一邊，我哋可以睇下佢呢一個位置係有一個窗嘅，都係生窗嘅。打開側面係冇樓宇擋住，所以我哋呢一個係生窗去保證到我哋一個通風啦、取光啦。接下來就睇下嗰個主人房嘅嗰個休息嘅區域，呢、這個休息嘅區域個房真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喺呢邊擺一個 queen size 嘅一個牀，贈送咗一排嘅飄窗。呢、這個位置咧，佢係設計成一個電視櫃位置，等我哋可以喺上面咧就係放一個電視，我哋平時都係可以喺呢邊去睇電視嘅。呢邊都係可以同佢咁樣去設計，上面係一個衣櫃啊，一個空間，咁下面咧有一個台，如果是我們的女主人可以搬一張凳在這邊，然後在這邊可以去化妝啊，上班之前去化妝啊，這樣的，或者是出門去找去化妝。這個呢就是她這間房間的一個設計，這間房間是99平方米做到四房兩廳兩衛的一個設計，還是南北對流的。這間房間的一個價錢呢是205萬的一個總價就可以買到，而且首期就只需正常的首期是 1.5成的首期，遺落嚟咧，大概就係30萬的首期。30萬的首期之後，佢會有3年的租金補貼，就係補貼夠我哋嘅。所以就係對於我哋按揭去上車呢一個屋苑咧，個壓力會輕鬆咗非常之多嘅。咁呢一個就係呢一間房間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受分上面嘅 QR code 連阿星，阿星可以派一隻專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接你過嚟實地睇樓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去睇下嗰個細只嘅稀缺玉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哋依家就嚟到第二間用品間。呢間用品間係67平方米，做到兩房兩廳一衛一個設計，而且咧佢係俾到我一個驚喜啊！廚房係非常之大，而且仲係現樓現剩，即買即收樓。咁關於頭先嗰個新年嘅一個租金補貼，其實係有三種辦法嘅。第一種就係每個月補貼翻你嗰個月供嘅。第二種就是你想盡快拿到個月供的款，可以跟開發商去申請，然後半年之內就是全部那個月供的補貼全部給到你的。第三種就是直接在首期入邊去揀分，咁就可以相當於係我哋作成一個低首期咁樣嘅一個設計啦，就可以直接低首期入手嘅。咁佢嘅月供咧，呢一個遺落嚟嘅一個月供
都是非常之便宜的，等我在片尾去跟大家讲的。我们看看这个，它是一部力，然后两火一个设计，在这边有一个电梯，这边是一个走火的通道的。然后我们可以看看这边呢，就是两户，这两户就是拥受分这一部电梯，所以我们的隐私性会更加高。一边呢就只是有两户人家的，都是一样的，一个防火木猫眼密码锁作为一个交付标准给到我们，等我们进来到这边可以看到它的过渡位都是比较阔落的。我们平时呢其实鞋柜是摆在这个位置都是可以，但是如果是经我们操作有影响到呢，在门口这个位置都是可以摆一个鞋柜仔，或者是在这个位置，这边个空间就非常之大，可以俾到我哋自己去摆鞋柜，又唔会影响到我哋速入嘅一个行走啦。我哋入嚟睇下，入嚟就系一个厨房嘅位置，真系非常之大，67平方米，做到更大一个厨房，真系非常之少见嘅。可以讲呢个户型咧系绝无仅有嘅，做成一个 L 型嘅一个灶台啦，包括佢厨房都系新建台一个交付标准。呢边咧可以摆一个灯开门嘅雪柜。喺呢個位置嘅67平方米，更大一個廚房，真係俾到我一個好大一個驚喜嘅。等我哋入嚟睇下佢嘅一個餐客廳嘅位置。餐廳就比頭先個99平方米比較細一啲嘅，可以擺一個四人嘅餐台係完全冇問題嘅。等呢個位置咧，佢係設計成一個一排櫃喺呢個位置。等我哋呢個位置都係可以去做一個酒櫃喺呢個位置嘅，完全冇問題。如果唔想做酒櫃咧，其实就可以拆咗呢个，就睇自己生水咯。呢边就系佢嘅客厅嘅位置，客厅都系可以摆一个更长一个 sofa， 同埋摆一个 L 型嘅一个 sofa 都系完全冇问题嘅。佢嘅开灯咧，其实系差唔多3米一个开灯，所以睇电视机其实都系中规中矩，唔系算非常之好，不过个距离感都系比较唔错嘅。而且佢系一个住宅嘅性质，佢唔系公寓嘅。等67平方米做到一個住宅嘅性質咧，其實係比較少嘅。一個呢一邊咧係屬於一個稀缺嘅一個小户型俾到我哋，所以喺大陸呢邊其實有住宅都一般都係80幾平方米、90幾平方米最細嘅。等喺呢邊有一個67平方米就係比較稀缺一個户型嘅。我哋依家嘅位置就係佢露台嘅位置，露台都係唔細嘅。我哋可以睇到佢嘅牆都係有3米牆嘅。等佢呢一個幅度咧，都係去到1米6啊一個幅度嘅，所以佢係比較闊落，都係唔係算好逼嗰種户型。等我哋可以睇下出邊係有一條小河嘅，等我哋依家埋緊就係最出面嗰一棟，可以直接望到嗰個河景嘅，係非常之舒適嘅。然後我哋可以睇下左手邊，左手邊係可以睇到一個高鐵嘅。等往前行少少咧，我哋屋苑300米就可以去到個珠海北站。我哋行過去嘅時間5分鐘之內就可以行到嗰邊去嘅。注意係步行，唔係我哋揸車過去。步行過去5分鐘之內就可以到。等呢一邊咧，佢自己嘅小區嘅綠化都係做得非常之好，可以俾個鏡頭。下面就係我哋小區自己一個綠化。哇！真係非常之靚嘅一個綠化綠。睇起身係非常之勇猛嘅，咁接下來我哋睇下佢嘅一個靜區啊，一個設計。先睇下呢間房間，呢間係做成一個小朋友一個房間，但係其實佢嘅空間係比較細嘅。不過我哋喺呢邊擺一個米二嘅牀喺呢邊做單邊落牀，呢邊嘅位置咧可以做一個學習嘅台俾到我哋小朋友。然後咧，我哋可以喺牀下面就係做嗰個榻米，牀下邊可以做一個收納一個空間俾到我哋嘅。然后这边呢出来有一个小夜灯的，就吻合如果我们是去上厕所，我们走到这里这个位置，它厕所的灯啊，这个小灯就会自动开，就不会说我们半夜起身去上个厕所找不到个灯这种情况，它会自动去开的。这个就是它厕所的位置，这个厕所虽然是马速虽小，五脏俱全，一个马桶的位置，这边是升盘镜柜。等呢個馬桶嘅位置咧，其實個空間都係比較闊落嘅，唔會話係好逼嘅。入邊就係旗工位，旗工位都係一樣嘅。如果係我呢一個身高，我大概係1.7米一個身高，喺呢邊就其實係差唔多。如果係去到1.9米啊、1.8米、1.9米，可能呢個位置就比較細一啲嘅，比較窄一啲。等呢邊仲有一個窗嘅，呢個窗
出去蒙分出去咧，係佢個出面個走廊嘅位置，所以都唔係算一個暗瘡嚟噶。前面係冇樓宇遮擋住嘅，係一個新瘡嚟噶，所以都係比較好嘅一個設計。最後就係我哋嘅一個住人房。哇！呢個住人房真係非常之闊咯，67平方米。呢個住人房係可以擺咗一個 queen size 一個牀啦，然後係可以做到三邊落牀嘅。呢邊仲送咗更大一個飄窗位置。我睇咗佢呢邊嘅一個設計，喺房間入邊坐喺呢邊去飲茶。如果係兩公婆坐喺呢邊飲茶，然後我哋咪係咪最出面嗰一棟，前面係一條河景嘅。咁我邊欣賞個河景，邊飲茶，邊傾偈，哇，幾舒服啊！咁我哋可以睇下嗰邊，嗰邊咧仲有一個櫃啊位置，呢邊係預留咗一個通頂鞋櫃啊一個位置俾到我哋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成個屋苑嘅一個67平方米嘅一個户型，而且咧佢喺呢邊仲有安全鐘嘅，可以俾個鏡頭我攞開呢、這個，可以俾個鏡頭，仲有一個安全鐘嘅，係啊。咁平時如果係小朋友或者係老人家喺呢邊有咩頭暈身熱啊，就可以撳下呢個安全鐘，墨爾嗰邊嘅人就會過嚟幫手嘅。就係經有一種情況，我哋自己唔喺屋企。等老人家或者系小朋友独自喺屋企，又唔知点去处理嘅，就可以更呢个安全钟。个物业嗰边嘅人就去过啦。咁呢间屋苑咧，佢有一个总价系124万嘅一个总价钱就可以买到嘅。咁呢个总价钱咧，佢围落嚟首期，如果系计翻嗰个租金补贴嘅，首期40万蚊就上车嘅。月供落嚟系4000蚊嘅一个月供就可以上车到呢个屋苑，系非常之平嘅，而且。佢係喺呢個地段，珠海嘅高新區旁邊咧，有1700多家嘅高新企業，去保證到我哋呢一個地段嘅一個保值。而且我哋呢一個係一個學區房嘅，學區房又可以保證到我哋呢邊一個保值嘅一個情況。所以我哋買咗喺呢邊係唔使擔心嗰邊會降價呢一種情況嘅。國家又出咗個止跌回穩嘅一個政策，所以我哋喺呢邊係非常之穩陣嘅。交通又方便，我哋如果自己唔識揸車，喺嗰個珠海北站，我哋行過去5分鐘之內就可以去到珠海北站，搭翻一個高鐵20分鐘到珠海站，轉翻一個更巴就可以直接去到香港嗰邊嘅，係非常之方便。如果係自己識揸車，從更近快線嗰個港珠澳大橋口岸都係20-0分鐘嘅時間，咁去到香港嗰邊1個鐘之內就可以去到香港嗰邊，係非常之快嘅。所以呢一邊咧就係、有更多一個地理優勢，仲有就係佢除咗呢一個生態資源啊、交通啊，仲有一個商業嘅。佢屋苑自身佢係美的同埋寶龍城去一齊開發嘅。咁我哋住喺呢度嘅一個住宅就係美的去開發嘅，去建嘅。嗰邊咧仲有寶龍城去建嘅一個商業體，呢、這個商業體係80平方米嘅商業體，入邊無論係游泳池、健身房、電影院、KTV 所有嘅一個娛樂設施，同埋我哋所有嘅一個購物需求都係可以喺嗰邊去滿足到嘅。包括周邊嘅所有樓宇，佢嗰邊係冇咩商業嘅，都係需要來到我哋屋企樓下去買個去個商睇買嘅。所以我哋呢邊係一個商業上蓋、高鐵上蓋嘅一個屋苑嘅，而且環境都係唔差，又係珠海嘅高新區。如果大家係覺得有興趣嘅，收翻上面嘅急急連阿星，阿星可以發一個用税嘅資料俾到你，同埋可以批一隻7人座嘅商務車去到你香港屋企樓下，接你過嚟實地走樓。咁最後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翻我嘅頻道，咁我下次嘅精彩影片大家就一定唔會錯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有功老朋用陳志雄阿星。